仲往前行，仲未到解放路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呢塊牌寫住動漫星城。咁而家呢個時間落係唔會有任何早餐食嘅。阿媽小時候喺附近長大嘅嚇。我記得咧，我外公好中意喺前邊啡粉嗰個位置咧，應該叫華北飯店，但係咪具體到呢個地方咧，我真係唔係好肯定㗎嚇。買餃子汁咧就餃得好好嘅。芡汁咧正常啦，又唔會話太少，又唔會太多。因為如果係冇芡汁咧，我唔中意，因為咧啲芡汁咧。各位觀眾早晨啊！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路，咁啊後邊就係五月花廣場。咁話説上星期咧，我哋冬至嗰日啊，就拍攝過一集影片俾大家睇，就講話啊，如果過到嚟呢邊遊玩係點咧？咁啊都係嗰句啦，因為有好多喺廣州住過觀眾，其實都唔需要知道呢啲事情嘅。咁但係隨住越嚟越多冇喺廣州住過又或者第一次嚟嘅觀眾咧，想知道多啲喎。今集咧嘅影片內容就係咁，翻去冬至嗰日嗰一集嘅內容，我哋就喺對面行過啦。對面呢度就係旅行社一條街，咁咧，然之後呢度一直往前行就會過去中山六路嘅。中山六路、中山七路即係邊度咧？中山七路就係我哋經常去嘅龍津路市場啦，或者陳家祠啊。咁大家應該會有啲印象，除非你係第一次睇我呢個頻道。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早餐又唔想喺酒店食佢嗰啲自助早餐嘅話，點辦呢？又或者佢已經冇自助早餐，梗係出街嚟食啦，係咪先？我認為喺呢度行入去不多嘅。如果真係講到老城區嘅感覺呢，喺呢度過去咁啊，但係當然啦，需要步行一段距離嘅。當然你可以坐地鐵站。如果住喺海珠廣場，海珠廣場喺呢個方向嚇，前邊睇唔睇到幾個字？起義路，即係廣州起義路啦，一直往左轉往南行就已經係海珠廣場㗎啦。前邊對面排緊隊嗰度咧，有嚿好得意嘅建築物，嗰度落去就係地鐵1號線公園前地鐵站啦。1號線咧啱好有地鐵過咧，下邊仲震緊嘅嗰條馬路呢度啦。咁啊面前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動漫星城，係一個比較老牌嘅地下商場嚟嘅。因為佢有地鐵1號線總站啊，都唔算總站，第一個交換線公園前地鐵站嘅加持啦，所以咧佢都唔會有出現話生意唔好啊，各種事情，而且又粵海集團運作。咁啊更加唔會變得太差。不過如果我諗我嘅頻道嘅觀眾咧，因為可能始終比較年長啊，呢度唔係太適合你啊。可以嚟有時間咪嚟咯，冇時間就不必啦。對面就係地鐵公司嘅車控室啊，大車控室啊。即是話咩意思咧？即是話佢要喺度望住晒成個廣州地鐵係點樣運作啊？邊度出咗咩事情？邊度要人流管制都係由呢度發出指令的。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呢度轉左就一路行就可以去到海珠廣場。假設一下，如果你翻到嚟住海珠廣場華夏大酒店咁啊，朝頭早天氣好咪行下咯，因為佢起義路大家睇我影片都睇過笑啦，唔係好難行嘅，有騎樓幾舒服嘅。咁如果你住北京路美居酒店嘅，喺嗰度行過嚟呢度都唔會好吃力，唔會好麻煩。坐地鐵當然亦都可以啦嚇。至於我哋繼續往前行，前邊會有咩睇呢？會有騎樓啦，會有古舊嘅街道啦，包括以前廣州係叫番禺嘅時候呢，一啲政府嘅所在地，當時啊講緊係即係好多年之前啦，又或者桃街啦，各種都係有。仲往前行，仲未到解放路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呢塊牌寫住動漫星城。咁而家呢個時間落係唔會有任何早餐食嘅。喺對面
我哋經常講話北京路冇茶飲冇飯食，如果要嘅話就只能嚟到遠少少呢度。我講冇咧係嗰啲唔係嗰篤魚蛋嗰啲啊，嗰啲大把啦。我係嗰啲我講嘅係譬如話飲茶啊、食飯啊、點餸啊嗰啲咧，呢度都係會有。我記得上邊仲有一個飲茶嘅地方嘅，你喺藍色嗰塊牌上去，我行埋啲睇下先，係已經證實咗係有嘅。咁啊呢度咧叫中旅商業城，咁啊就係一個地鐵落成嘅時候咧就已經建成咗嘅商場啦。咁我仲好記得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因為阿媽小時候喺附近長大嚇。我記得咧，我外公好中意喺前面7嗰個位置咧，應該叫華北飯店，但係咪具體到呢個地方咧？我真係唔係好肯定啦嚇。買餃子食，當時已經成日食餃子嘅啦。咁同埋再嚟，而家睇清楚，因為冇車睇清楚呢個位置上去，藍色嗰個牌寫住點點旺茶居2樓全天茶市專門店。咁啊！你話啊飲到好精彩，翻完酒店不可能啊，講你都唔信啦。但係起碼有喺嗰度落去地鐵站，亦都係好方便嘅啫。因為公園前地鐵站咧係一個好大嘅地鐵站嚟嘅。包括去到連新路啦，即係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嘅地鐵站啦。包括一路翻到去啱先嘅動漫星城又有啦。好多嘅，你繼續行就已經去到中山六路，面前就係連新路。喺呢度往右轉咧，對於遊客嚟講就冇咩地方需要睇嘅啫。如果喺度曾經住過觀眾有情懷，咁當然可以去睇下啦。再嚟就係呢度啦，呢度就係我先頭講嘅另外一個地鐵站出入口。呢個都算多㗎啦嚇。咁啊，同埋呢度後邊就係以前嘅應該係中山5路小學啊，如果我冇記錯。咁啊，而家已經變成咗一個。應該好似係佢哋教育局嘅辦公地點啊嚇，就係呢度啦。咁啊再嚟，如果大家住喺北京路咁啊，想行遠啲睇多啲，嚟到呢邊都可以嚟啊，大快活啦，係咪先？咁飲個奶茶其實都幾好嘅。我一直認為咧，喺廣州好飲嘅奶茶咧就係呢兩間嘅啫，幾正宗咁。隔離仲有美心西餅。前邊呢度咧就叫解放路啦。咁解放路係一條咩路？類似東風路咁，但係就冇咁闊咯。如果一路往北行，係可以去到越秀公園嘅。如果你突然間想去越秀公園咧，你可以喺而家我企緊呢個位置叫部的士啊，唔係好麻煩嘅。呢個方向過去，呢個方向過去就去到越秀公園㗎啦。至於反方向往南嘅咧，都遠啊，不過大體上嘅方向就去一德路咯。一直行就可以去到一德路嗰個方向。咁啊，大概位置大家應該都明瞭得到啦。因為呢幾集咧都係圍繞呢幾個地方嘅啫。至於我哋咧繼續往前行，過到去再慢慢同大家講。之前咪講過話有啲巴士上邊有個喜字嗰啲叫電車嘅。咁真正嘅電車咧應該係呢一種嘅。就上邊有條邊嘅。咁都係情懷野居多㗎啦因為而家好多汽車咧，唔係好多啊，巴士啊99%咧都係可以用得到純電行駛㗎啦嘛，都係情懷居多㗎啦。咁但係有保留住，始終都係一件好事嘅。好似呢部咁，佢就有條邊，應該係105巴士嚟到呢度，見到對面有一堆騎樓咧，咁就開始進入咗都唔知算唔算遊客區啦，但係。叫做同其他去到什麼珠江新城啊、天河有唔同嘅地方啦，同埋呢啲騎樓咧唔係翻新出嚟㗎，唔係即係佢都翻新過，唔係後尾起出嚟嘅，而係真係沿用咗好耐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舊城區呢邊咧，起義路係冇騎樓啊，其實就係當時推翻咗滿清之後咧，佢哋認為呢啲係古舊嘅嘢，要拆晒佢。咁所以咧就突然間去到起義路附近係冇晒騎樓嘅，呢邊就保留得翻啦。咁我哋可以想象得到咧，其實應該啲騎樓咧係會一路當時未拆嘅時候一路會延伸到去公安局啦、舊址啦，同埋過起義路都係會有。不提嘅就係我都仲有舊同學住喺呢度唔係應該講係有舊同學曾經喺呢度住過，我都上過去
有部分仲係磚木結構，即係上樓咧會有聲嗰種啊。嗱，對面又見到一堆嘅電車啦。之前都講過啦，坐電車遊玩中山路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嗱，後邊又有一部雙層巴士咧，佢其實都係由電車演變過嚟嘅。又或者好似中間呢一部咁咧，佢冇掹電線喎，因為佢裏邊啲電池咧係會儲到電㗎嘛，咪唔使長期拉住條電線咯，好科學㗎啦已經。咁前行見到塊路牌，大家都應該見到啦。往右轉可以去到六榕路同埋百靈路，咁即是話六榕寺啦。光孝寺就會喺再後邊一個路口嘅。咁啊喺前邊往左轉咧，就可以去到朝天路同埋光塔路。呢度附近咧就五花八門啊，好多寺廟啊、宗教場所都有啊。道嘅、佛嘅、基督嘅、天主好似冇啊，遠少少。過翻光塔路嗰個方向就係一德路天主教堂，好多好多，而且咧都唔係嗰啲唔出名嗰啲，都係好大型㗎。譬如石室啦，又或者六榕寺啊，呢啲係好有歷史，甚至乎五仙觀都係。對面就係一堆騎樓街啦。歡慢慢睇個城市，時間充裕嘅話咧，企喺對面馬路呢度睇就唔好似我咁揀啲翻工時段啊嗱。好有特色㗎。咁啊，再嚟之前咧，有一次去東山嗰邊，經過三角市市場，亦都同大家講過㗎。坐面前呢部巴士啊，叫215，咁佢應該有一邊係由東山口龜崗嗰度發出嚟嘅。咁啊，坐住佢，你可以遊覽呢個城市，就算即係你唔好似我咁慢慢行啊嘛，咁啊幾好啊，2蚊咁大把。一路行又行勻成條中山路咁啊，有六榕寺咁，佢應該會喺前邊往右轉過去百靈路嘅，如果冇記錯嘅話。咁至於我咧，原來都係未食早餐嘅，咁我而家會去維吉西嗰度食少少早餐先，就喺前邊嘅啫。咁啊，至於六榕路，等陣先至行。我哋又嚟到騎樓街啦，咁維吉西就喺前邊嘅啫，不遠嘅，一路往前行就到。咁呢邊咧就兩邊都有騎樓嘅。咁啊，騎樓下邊啊賣咩咧？嗱，對面我哋見到有東川飯局啦，即係斬料飯啦，幾好嘅。咁啊，而家係未開門啦，好多茶葉嘅鋪頭啦，又或者賣衫㗎啦。早幾集咧咪講過話喺教育路嗰度好多人賣嗰啲好 old school 嗰啲衫嘅。咁其實呢度都係會有，不過呢啲咧就冇嗰度咁耐咯，做咗嗱成條街都係騎樓啊。不過呢度算係比較集中同埋闊落咯，就唔似話翻到去西關嗰啲咁窄嘅。於呢度咧就係惠吉東，咁啊惠吉東同惠吉西係連埋一齊嘅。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咧就行前少少。如果各位觀眾喜歡食桂林米粉咧，呢間都唔錯㗎嚇。其實好正宗。先頭所講有好多鋪頭啦，賣下呢啲五金㗎啦，鐵鏈啦，拉車仔啦，賣下遮啦，手機維修啦。就好似呢啲咁啦。咁至於我要食嘅地方就喺前邊呢度入去，喺呢度啦。非常幸運地仲有啊，因為已經過咗9點啦，過咗最繁忙的時段啦，又有咖喱魚蛋啦。咁我決定今日食個麵嘅，珍珠腸啊12蚊，唔係喎，牛腩腸粉好似幾好食喎。同埋有粥啦、河粉啦，又有水餃啦、牛三星湯啦。冇錯，就係呢度啦。咁啊，我叫咗嘢食嘅一個珍珠腸粉，唔好鋪都叫拉腸粉啦。今日咧就試下豬腸粉。咁啊，我之前都食過嘅，其實豬腸粉係12蚊。面前呢個攞個碟裝住嘅，咁啊上邊有牛腩嘅腩汁豬腸粉。與此同時咧，因為近期身體狀況有所好轉啊，要咗一個牛三星湯，加之天氣凍，飲呢啲好啊。就係咁啦，醫煮出嚟嘅
一個阿姨煮出嚟嘅，做咗好多年㗎啦。佢哋呢度，我讀初中嘅時候經常嚟呢度同同學温書嚇。咁啊，有時候中午經過，因為嗰陣初中嘅時候，眾所周知都係會好大食嘅，肚餓就會喺度買啲嘢食。好多年佢哋做咗。咁咧當時咧，因為有同學仔喺呢度住啊嘛，佢都話牛三星湯係好受歡迎嘅。咁我有幸咧到今日先飲到，熱辣辣好啊！咁樣嘅喎，厚切嘅喎，幾厚咁樣睇多件咧。咁啊有鹹酸粒嘅，擺個碟上，擺翻喺個羹上邊嘅。試下呢件咧，爽啊，好爽啊！唔會話因為厚切就唔爽啊。咁同埋咧，我覺得牛三星呢樣嘢咧，朝頭早食先好，新鮮啊嘛，係啊，果然名不虛傳啊。不過咧，要喺老城區度立足得到咧，咁多年我仲要肯定要名不虛傳先得嘅。佢又唔係醃到好勁嗰種喎，可以喎。有時候咧，有啲怕佢攞好多粉去揦佢，因為啲牛三星咧，功課攞到嚟嘅時候咧，擺個盤上邊咁啊，醃下咁嘅啫嘛，係咪？至於我咧，就試下牛腩豬腸粉啦。上次好似同老婆試過，嗰陣都仲係疫情期間嘅。微信收款6元，多謝老闆，歡迎進嚟。其實腩汁咧就教得好好嘅，芡汁咧正常啦，又唔會話太少，又唔會太多。因為如果係冇芡汁咧，我唔中意嘅，因為咧啲芡汁咧有芡汁咧，嗰啲腩汁先至會掛喺個腸粉上邊㗎嘛。咁樣夾開佢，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咧，慢慢夾開。今日都可能天氣原因難夾啲喎，同埋終於可以夾開佢咁樣嚟食，再加埋件牛腩，咁樣揼落個口，好難搞。花椒八角嘅味唔算話好濃，腩汁嘅味居多，柱侯醬嘅味居多。牛腩都係好食嘅，咁因為始終都係小店，冇辦法用到嗰啲好肥嗰啲嘅好似啲咁樣都係有啲肥嘅，可以接受範圍內，幾好啊！啱先食完啦，接落嚟試少少加辣椒醬嘅豬腸粉，因為今日天氣寒冷咧，食少少問題都不大嘅，係嘛？咁樣嘅，同埋我堅持一定要篤得起佢，終於得啦。夠鹹喎！啲腩汁到而家有少少凍咗之後，不過咧我都係中意咁樣夾開。哎呀，今日可能真係天氣凍啊，好難夾開。飽啦，就喺呢度啦，幾好啊！坐喺路邊咁啊，呢幾日又唔太凍，確實不錯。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惠吉西啦。咁我會沿住呢度兜一個圈，睇下裏邊嘅情況。咁啊，同埋有件事情係咁嘅，因為以前咧呢度係一啲居民樓嚟嘅啫。咁啊，後期而家重新改造過，有好多咧都出租係用作商業用途，譬如話做一啲咖啡店啦、奶茶店啦咁樣樣嘅。如果講到最古舊、最老牌嘅食嘢嘅地方咧，就應該係業記啦，就係我哋啱先去嗰度。咁啊有好多屋都整到好靚嘅，店面前呢啲咁啦，重新翻新過，有啲呢個整得仲好靚添喎，又有一樓落地玻璃，咁啊外邊咧就係街道啦，內街闊落嘅內街，咁啊幾好啦，好似呢啲咁樣，呢個應該係賣茶葉定唔知係賣咩，我唔記得。呢度又有幼兒園啦，你睇上邊呢度幾有特色。幼兒園嗰啲地方，如果喺呢啲地方讀幼兒園咧，嗰個身心成長一定係好健康嘅。幾日咧，我咪帶大家同埋個女去過沙面嗰啲教堂嘅。咁啊有件趣事，即係
中意唔中意呢啲係因人而異嘅啫嚇。咁啊，去到應該嗰個係法國人嘅教堂嚟嘅，應該係嘅嚇，我唔係好記得。即係第二嗰個咧，嗰個女入到去，佢裏邊黑掹掹啊，唔敢入去啊咁樣嘅。因為我自己細個咧拆咗啦已經，其實喺教堂裏邊長大。我讀過幼兒園咧係教堂，如果我冇記錯，憑我嘅能力去分析就應該係一個天主教教堂嘅，因為佢尖頂嘅。係啊，咁當然因為我出世嘅時候咧，就啱啱過去都唔怕講啊，文化大革命不久嘅幾年嘅啫，咁能夠保留得到落嚟都係一件好事，但係萬萬都諗唔到文化大革命拆唔到個教堂，竟然喺城市嘅發展裏邊個教堂已經拆咗啦，即係我讀幼兒園嗰度，唉，真係遺憾。之後上邊嗰啲騎樓係好有特色嘅，與此同時呢度亦都拍咗一出TVB 劇集。我太太亦都係好中意睇嘅，就係香港人在廣州，就喺上邊呢啲屋度拍。至於係邊間，咁我梗係唔記得啦。咁啊，係 TVB 先得嚟呢度取景咧，都係好聰明嘅，監製好醒嘅。我總唔記得係邊個監製添。咁啊名就唔好開人哋啦嚇。太太咧係好中意張可頤小姐嘅，佢覺得張可頤小姐好有氣質嘅一個演員嚟。呢度住又夠安靜嘅。咁同埋有好多屋咧，其實應該係公租房嘅，即係唔係私人擁有。有啲係可能係啦嚇，咖啡店啊，呢邊少啲咖啡店嘅。憑我記憶係喺前邊轉翻過去惠吉東嗰邊會多啲。咁如果喺呢度一直往前行，仲可以去到六榕寺嘅。其實呢度好近六榕寺嘅。如果喺六榕寺望落嚟，可能都望到少少。咁再嚟就又有一間葉記，呢度咧就食糖水嘅，應該同先頭嗰個係一齊㗎吧嚇，我估。因為如果冇理由街頭街尾各一間都係叫葉記嘅，但係呢間裝修睇上去就有特色啲啦。有茅根竹蔗馬蹄水啦，海底椰雪梨凍啦。咁如果大家有機會翻嚟可以試下嘅，但我一次都未見過佢開門咯。係啊，但係而家好多街道咧都會推出一啲叫長者飯堂嘅地方，因為點解咧？老人家自己一個人喺屋企，我哋咪成日講話去飲茶，飲完茶翻屋企食埋朝頭早嗰啲咁樣嘅。我通常好多長者都會咁做，但係要俾多一個選擇佢哋嘅。咁啊點咧？嗰啲老人家係未至於到話要長期病患照顧佢，即係行得走得。但係如果到夏天啊，或者各種咁叫佢自己煮一份飯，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啊，或者食翻啲剩飯咧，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喺呢度係可以申請嘅，喺度有晒啲規定嘅嗱，譬如好似14蚊啦政府補貼3蚊啦，個人自付10蚊啦，2分1素1湯呢啲一定係好健康啦，係咪先？仲可以問下如果叔叔血壓高啲喎，咁唔好食咁鹹咯；糖尿高啲喎，咁唔好食咁甜咯。咁係會有跟進翻嘅嚇，就係咁啦。長者飯堂啊，幾好嘅。嚟到呢個地方咧，又見到一啲咖啡店啦。我都講過好多次呢個咖啡店整得係好有特色嘅。因為點解我哋成日講啲咖啡店咧，即係真係越嚟越多啊！呢度已經算少啦，越秀有時翻到去，譬如話養中街附近啦，又有好多間啦；德政路附近又有好多間啦。往前行向翻右轉就係過去惠吉東㗎啦。我成日東南西北分唔清㗎嚇，就係呢度。咁呢幅牆咧亦都寫咗好多廣州嗰啲舊地名嘅歷史啊，將軍府啦、越王井啦、三元宮啦、吊杯井啦，呢個就真係未聽過啊！吊杯井喺綠榕路61號，宋代名井。咁下邊啲三元宮當然聽過啦嚇。南越王博物館咧，一轉咁我哋又過翻嚟呢度啦。咁因為呢度近綠榕路啊，所以綠榕文化廣場有時候咧會有啲街坊喺度表演下、唱下曲都係真係有㗎，因為我見過。
呢度咧上邊嗰啲房屋啊，以前係比較古舊嘅，而家咧全部重新翻新過啦。咁好有可能咧，以後啊喺什麼寶華路啊、寶源路啊嗰啲咧，佢哋都係想打造成咁樣樣嘅，因為住嘅人會越嚟越少，要視乎產權啦。當然，你個產權係人哋住家嘅，咪夾粗拆晒人哋去噶嘛，但係要統一管理咯。嗱，裏邊咧嗰啲樓梯就係咁樣樣嘅啦，都幾光猛嘅。好有特色喎，好多鋪頭都咁啊！一步之遙行翻出去咧，外邊就已經係中山六路㗎啦。咁啊，呢度唔需要花費好多時間睇。如果你純粹淨係觀光嘅話咧，唔食嘢咁計嚇，20分鐘左右完全足夠㗎啦。甚至乎急少少走馬觀花咁啊，影幾張相走咧，10零分鐘都可以。咁如果坐低慢慢飲咖啡咁啊，當然需要更長時間啦。嗱，呢度又有個老字號盲人推拿，呢啲嘢應該比較正經嘅嚇，唔係嗰啲好大塊紅色、黃色、綠色閃燈牌閃下嗰種。上邊就係呢啲都唔算騎樓，呢啲算民國洋房啦。紫航路啦，喺啱先嗰度行過嚟好近嘅啫。接落嚟呢個環節係咁嘅。話說今朝咧，我收到一位觀眾嘅留言，我話之前因為我自己疏忽，我冇回覆到佢，咁啊佢要求我去拍攝佢曾經住嘅地方天成路。咁觀眾咧就睇咗今日嘅影片，佢就話：去一德路點解唔拍攝埋嘅？咁其實兩個原因，第一，我係冇留意到佢嘅留言，真係唔好意思。第二，我同太太出去拍攝嘅時候咧，都係唔會去幫觀眾揾屋嘅。咁既然我咁啱翻到過嚟呢邊啦嚇，人民路呢邊啦，人民中呢邊，咁啊趁住咁嘅機會，我哋而家就過去天成路完成埋呢個拍攝。佢之前咧不得不提喺紫航路呢度咧會有好多回民食品店嘅。回民食品店買得最多咩？牛肉啦、羊肉啦，尤其以牛肉最為精彩嚇。啱先我哋食嗰啲牛三星啊，咁如果喜歡喺自己屋企煮嘅話咧，呢度都可以買到嘅。呢度就係其中一間，我同老婆都嚟買過嘅，係唔錯㗎嚇。回民嘅牛肉梗係正啦。又有牛腩啦、金錢肚啦、牛尾啦，一應俱全，明碼實價，好嘢嚟嘅。有牛肉滑、牛三星15蚊。咁啊，今日咧我就唔買住啦。咁喺對面呢度見到就係以前嘅廣州市第24中學，不過而家就已經變成咗廣州市第4中學楓林校區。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喺對面馬路，即係喺外邊馬路，人民路馬路嗰度咧，亦都見到佢哋嘅校門口嘅。咁呢度就大啲嚇，但係呢度就近內街，咁同埋前邊又有一個飲茶嘅地方，應該係叫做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係寶城、寶漢，係寶漢酒家就係呢度啦。之前同老婆嚟過一次，都係唔錯嘅。咁啊講到嚟呢度咧，喺西門口附近嘅內容咧就已經講得七七八八啦。我哋過去天成路，再同大家慢慢講。呢度寶漢園林酒家屋。
哋係嚟到天成路咯喎。咁如果繼續往前行咧，就會去到一德路嘅。觀眾要求揾嘅地方係賢樂里啊。咁啊，與此同時，其實有2位觀眾都要求拍攝，而且佢哋地方都係好近嘅添。咁啊，而家嘅重點咧就係我先揾到賢樂里先，我哋過嚟對面馬路啊。咁大概方位我當然都係知道，而且有手提電話地圖，應該就唔係太難嘅。而且我都已經200%證實咗㗎啦，呢條路啊，呢個里啦嚇，仲喺度嘅上述地址。等我睇下先。據地圖顯示，咁啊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嘅。近翻一德路咁滯嗰邊嘅，呢邊就近絲書路啦。喺鏡頭嘅正前方外邊平行住出去咧，就係人民路。咁大概係人民南嗰個方向咧。咁啊前邊仲有一個大名鼎鼎嘅狀元坊啊。咁啊，但係不過狀元坊今日我就唔入去啦嚇。如果要去賢樂里嘅話咧，喺一德路地鐵站 A 出口步行過去咧，係會更近嘅。咁只不過因為我喺西門口過嚟，咁啊梗係冇理由兜兜轉轉又坐地鐵翻過一德路，因為一德路地鐵站咧屬於6號線，至於我哋啱先所在嘅西門口地鐵站咧屬於1號線。如果要坐地鐵嘅話，都幾兜轉，與其係咁，就不如行路啦，係咪先？係廣州老城區嗰啲地方有騎樓啦，我哋會見到同先頭喺中山6路見到嘅亦都差唔多。不過呢度咧路就當然係冇中山6路咁闊落嘅。譬如好似前面呢啲咁啊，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嚇，廣州其中一間食羊腩煲最貴啊，應該都算最貴啦吧嘅地方啊嚇，百家熟食店就喺呢度㗎。咁至於我哋咧就喺呢度過去嘅，大概行多5-6分鐘，咁就會到㗎啦呢度。如果根據地圖顯示嘅話，應該就喺呢度行嚟，前邊轉左嘅。咁啊我哋咧同埋喺呢度都揾到啊，有長者飯堂，即是話好似先頭我哋喺惠吉東、惠吉西嗰度見到嗰啲嘅。咁啊，而且呢個長者飯堂就喺觀眾要住嘅地方附近嘅添。我已經見到前邊應該差唔多係啦，係嘛？唔係，嗰度係德才里啊，冇錯。我喺呢度附近，原來都有加裝電梯嘅屋㗎喎嚇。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賢樂里根據地圖顯示應該喺前邊。咁再嚟啱先啦，因為我近視啊睇唔清啊。呢度唔係德才里，係叫直才里嚇，搞錯。賢樂新街就喺前邊，往右轉。咁賢樂里應該係往左轉，又或者喺呢度行入去可能都得㗎喎嚇。會唔會係前邊嗰條路仔咧？睇下先啦。因為地圖顯示確實如此的，已經變成咁嘅咯喎嚇，直才里，睇下係咪呢度？喂，咁細嘅啫噃嚇，咁我諗應該唔係吧？會唔會裏邊又有路嘅咧？哦，冇路嘅，都係直才里，行翻出去先。都同大家講過啦，喺西關啊，又或者一德路人民路附近咧，好多舊街舊巷舊屋咧已經變成倉庫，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話唔快我哋已經揾到嘅賢樂里14號啊。咁啊，觀眾要揾嘅咧係9號，9號我估應該喺隔離，同埋觀眾要揾嘅16號都係喺埋呢度嘅。我哋先揾咗9號先啦。呢度係27號喎，咁即是話再往後行，門牌號碼就會變細嘅。咁換言之，應該過翻嚟呢度啊？會唔會就係先頭我哋話有加裝電梯嗰度咧嚇？嗱，呢度係14號，另外一位觀眾要揾嘅咧9呢個係10號，咁12號又去咗邊咧？會唔會冇咗咧？唔緊要，我哋睇咗先啦。呢度係
賢樂里13號呢度啊，13號就係先頭我提到話加裝電梯嗰度，咁會唔會9號喺呢度咧？有個叔叔喺度整緊個告示牌嘅隔離咧，左邊呢度係4號嚟嘅，我估9號、7號。哦，嗱呢度咧，我哋睇下嚇，呢度咧係寫住7號的7號、5號，咁我再出去就天成路就唔啱噶啦。咁咧喺呢度過去咧，加裝電梯13號，咁會唔會就係呢一棟咧？個觀眾講過佢住2樓嘅，即係嗰個人民街除四害消防辦嗰度啊，呢度喎。咁我打算喺呢度行入去再睇睇呢度呢條巷仔呢度入去睇下有冇星方。咁我估然落嚟，如果我門牌號碼推測啊，應該係呢一棟樓，但係未見到噃嚇。唔通嚟到又揾唔到，唔應該係咁嘅。等我四圍行下先。呢度天成路33號應該都係唔啱嘅。呢度係瑞星坊1號，都唔係我哋要揾嘅。咁啊，再嚟呢度好似掘頭咁咧。啊，呢度人哋住家嚟嘅喎，唔入得去。我哋出翻嚟呢度再重新揾過下，我見到嗰度寫住都仲係13號嘅。咁啊，我嘗試喺呢度行入去睇下後邊呢度揾唔揾到。咁我決定行勻呢度啊，真係唔應該係咁嘅，係嘛？呢度有個門牌寫住13號。呢度啦，啱先咧仲有個阿姨啊，街坊啊經過仲話啊，小心啲啊，靚仔企到咁高都好有人情味喎。咁啊，呢度係直財里，呢條巷仔行入去又會係點咧？唔知啊嚇。呢度咪啱先我哋經過話人哋住家嗰度咧，再入去就俾人拋走嘅，應該唔得嘅。死心嘅我繼續附近揾下啦。呢度先頭已經行過唔啱，呢度啱先已經行過，對面係12號。咁啊冇講話9號嘅，另外一個觀眾講14號我都揾唔到，又會咁得意嘅啦嚇。賢樂里13號，為什麼沒有了9號？想睇個觀眾嘅留言啦，再確認一下。另外一位觀眾留言咧係16號，個16號唔難揾啦，就喺前邊嘅啫。但係9號咧，我又問過街道嘅工作人員啦，以及搞衞生嘅姨姨啦、環衞工人啦，佢都係一頭霧水。有冇一種可能要翻出去天成路外邊兜過咧？我覺得可能性係唔大嘅，因為嗱，譬如喺呢度咁已經13號，前邊有個哥哥喺度貼緊街道工作人員嗰度咧，佢話應該行入去裏邊，但係問題我已經喺裏邊出嚟㗎啦。咁點辦咧？啊，唔好理佢，我哋周圍行下先。再嚟先頭觀眾話要揾嘅16號，其實就好簡單，因為呢度14號隔離咪就係16號咯嚇。咁所以呢個應該係冇乜難度㗎啦。呢一間啊嚇。應該係16號，唔好意思，呢度都係14號。我哋行前少少睇埋16號，或者往後邊行下啊。應該16號喺冇錯，就喺呢度。哇，夠晒估夠喎，同埋睇上去而家應該係冇人住的，樓底超高。天成路咧呢邊啲屋咧都係咁嘅，據說以前咧呢度附近住咗好多大富人家嘅，仲係趟木籠屋。2樓有閣仔嘅，我哋會叫閣仔嘅，都唔叫2樓啊。再上去上邊咧，就係應該係觀眾以前住嘅地方，仲保持到以前嘅樣貌喎，同埋應該係冇人住㗎啦。16號唔排除隔離呢度係10號，因為同廣州啊、老城區好多地方嘅屋一樣啊，都係會有之一嘅。咁呢度係16號之一。但係望上去，反而16號之一咧，就係有人住喺上邊，都掛住一啲衣服。咁但係可能佢唔會喺呢個門口入啊，我估㗎咋嚇。同隔離一樣嘅，應該喺呢個門口上嘅，我估係呢度。附近再慢慢兜下，又或者睇下可唔可以問到人啦老城區的感覺啦，就係咁啦。咁啊，即係通常咧，我哋揾門牌咧都係咁嘅，唔係一定揾到嘅。呢度係22號，又話唔定喺前邊柳暗花明又一村都唔出奇，因為老城區啲路都係咁嘅。呢度就係先頭我提及嘅長者飯堂啦，賢樂里33。咁我會行到盡頭，然之後睇下前邊有冇路仔再轉翻過嚟。我準備行翻出去嘅時候咧，見到上邊呢間屋先誇張啊！
哇！似唔似要嚟拍古裝片嗰啲屋啊？肯定冇人住啊！呢啲舊到非常，應該後邊全部都係冇人住。部分已經係翻新過㗎啦，好似面前呢啲咁，呢啲就住得舒服啲啦。嚇，妹妹誒翻屋企啦，係咪？咪呢邊咧隔離有一棟大廈嘅，應該係新建嘅啫。觀眾話佢離開呢度已經30年啦，咁應該當時係未有呢一棟樓嘅嚇。繼續往前行嘅就已經係油布行啦，咁啊已經盡頭咯喎。咁我打算再兜翻過去睇下。裏邊係行唔到嘅，同埋咧因為街坊喺度整緊，因為啲屋舊啊，佢有啲地方啊排水位置係要翻新過噶嘛。咁佢哋互相溝通啊，左鄰右里咁樣，我見到咁。咁我會行翻出去天成路睇下仲有冇路口過嚟啦。如果冇就只能真係好遺憾啊！呢位觀眾13號我揾到，7號揾到，就唯獨揾唔到9號，或者影多幾個 shot 9號啦，係咯。啱先咧，我有冇入去街度問過啦？嚇，裏邊又有老街坊啦，辦事人員亦都係老廣州啦。我問咗佢，佢俾到我嘅答案都係冇咗嘅。咁佢唔係負責呢個街道嘅，但係當然佢喺呢度工作，梗係好熟，就喺後邊㗎嘛，係嘛？佢都話佢哋喺狀元坊嗰邊遷過嚟嘅。冇啊，話冇㗎啦，已經係咁咯。既然冇，都俾大家再睇下啦嚇。又或者柳暗花明又一村，或者佢今日太忙唔記得咧，聽得唔清楚咧。呢度係13號。啱先問過呢個靚女啊啦，前邊就係一德西社區中字宣傳欄。就係啱先嗰個靚仔喺度黐嘢嗰度啦，呢度就係徐四海呢度都係13號嘅。咁突然間嚟到呢度就已經變咗7號啦。咁啊9號喺邊度咧？先頭有工作人員話喺裏邊，但係我亦都入過去啦，確實是沒有的。哇！我哋喺呢度咧一步之遙行翻出去就係天成路啦。咁至於你話會唔會問下呢啲工人知唔知咧？我可以同大家講，佢哋都唔知，因為佢哋唔係喺度住嘅，唔係喺度長大嘅。基本上就係咁啦嚇，士多店嗰啲有時講普通話嘅，咁都冇計啦嚇。因為呢啲鋪頭咧，佢哋係做批發噶嘛，唔懂都好容易理解嘅。同呢位觀眾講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又拖延咗你你嘅要求，同時最尾竟然就爭一個門頭馬揾唔到，咁11號都揾唔到嘅嚇。可能隨住城市嘅變化，有好多地方已經拆除咗啦。咁好啦，人生總是充滿遺憾的。各位觀眾，下集見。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咁下集見啦，拜拜。